我會親自證明呢樣嘢。咁中意做獵人，去森林打雀仔啦，想打老虎啊？幾時輪到你啊？我鬼婆向來踢鬥，對眼永遠有前冇後。佢只不過係個細路哥啫，你咁都唔放過佢？身為警務人員，就算殺人嘅係羅賓漢啊，都一樣要捉嘅。我哋啲法律唔係要嚟伸張正義、除暴安良嘅，而係要嚟保護嗰啲殺人唔眨眼嘅殺人兇手。我比你更加疾惡如仇，你以暴易暴嘅方法我都識做。每一個好差人都應該知道邪不能勝正。好彩我得一次啫。你偷過乜嘢啊？偷心啊！我真係唔明白點解法官要放咗你。不過唔緊要，佢放咗你，我而家一樣可以一槍打。我中意火車前進嘅大無畏姿態，同我做人嘅原則一樣。啱，你應該知道火車前進嘅第一個原則唔係大無畏，而係循規蹈矩。火車一旦出軌，就會車毀人亡。又何必扮成執法先鋒咁衝鋒陷陣，好危險㗎。